想健康跟住嚟，大家好，我係葉晨醫師。咁廣東人咧就中意久唔久咧就煲啲薏米水嚟去濕嘅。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咩時候應該煲生薏米，咩時候煲熟薏米，咩季節、咩體質，我哋先需要到煲呢啲咁嘅去濕嘅食物咧？咁我記得我細嗰陣時咧，我媽就好中意久唔久煲啲薏米水俾我哋嘅。佢唔理3、7、21咧，一紮生薏米，一紮熟薏米就咁抌落去煲噶啦。咁其實咁講啦，都會去濕嘅。咁只不過係側重邊方面嘅啫。咁而家香港你哋北半球咧就係春天嘅時間啦。咁我以前喺香港咧就住喺新界嘅，前面就係對住個海嘅。哇，好誇張㗎！一到回南天，嗰個獅嶺頂啊，嗰個牆身啊，真係濕到好誇張嘅，滴水嘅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應該係煲啲去濕嘅湯水嘅時候啦。咁因為呢個時候周圍都係好濕嘅，咁我哋身體咧係好受外環境嘅影響而變得個濕係加重咗嘅。咁當濕重嗰時咧，你個身體會表現咧就係周身好似好重罪啊，個腳咧好似即係想擔一步都唔係話太想擔嗰種行啊嗰啲感覺嘅。咁尤其是如果下肢有水腫啲朋友咧，佢個水腫會加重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你個胃唔係太想食嘢啊，食少少已經覺得好脹啊，唔想食得太多啊。另外咧就係你會覺得好容易有生痰起痰嗰啲感覺嘅，呢啲都係濕重嘅表現嚟嘅。嗱，講完季節啦，我哋講講體質啦。我哋中醫有句話咧就係肥人多痰，瘦人多火，即係話咧偏肥嘅人咧佢個體質咧就係偏濕，而濕重嘅人咧日積月累聚埋咧就變咗痰濕嘅體質啦。呢啲人咧就都可以適宜食薏米嘅。咁但係仲有一樣嘢我哋要分嘅喎，就係寒濕同埋濕熱啦，係好重要㗎。我哋中醫開方咧，如果我哋開錯咧，就會令到個病情會加重嘅噃。咁點樣分？其實都唔係太難嘅。咁大家睇睇呢個舌，呢個舌你睇佢哋係成條脷係咪好脹啊、脹爆啊嗰啲感覺，而且佢係好白色啊，嗰啲成個嗰啲胎係白色㗎。呢啲人咧係應該食嗰啲熟薏米，而唔係應該食生薏米嘅喎。咁當我哋用熟薏米嚟煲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對呢種體質呢啲舌質嘅人咧係會有幫助嘅。咁因為熟薏米佢係炒過，所以佢個性質咧就冇咁寒，而且佢係偏係健脾去濕為主，同埋佢係止瀉嘅作用。有呢種作用嘅。咁另外再睇睇呢個舌質啦，睇下佢係咪成條脷質都係偏紅嘅啊，同埋佢嘅脷苔咧就係黃嘅，而且嗰種脷苔有種好似刮唔清黐住喺度，好難刮嘅。咁呢啲咧就係適宜食生薏米。咁薏米咧喺中藥角度咧，佢就係利水去濕、清熱排膿，同埋佢有美容肌膚嘅功效嘅。咁乜嘢人係唔適宜食咁多薏米嘅咧？首先就係孕婦，因為佢有利尿嘅作用，佢亦都有個滑嘅作用，所以我哋係唔建議孕婦多食嘅嚇。另外就係津液不足、皮膚乾燥，同埋成日好尿多啲人，因為尿多都佢本身已經尿多，你仲去利尿係咪先？同埋容易便秘、燥結便秘嗰啲人係唔適宜食咁多薏米嘅。因為食得多咧，佢嗰個津液流失會更多，所以喺美容嘅角度嚟講咧，你食得太多，過分食咧，都係對個皮膚係會越嚟越乾嘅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。如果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問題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㗎。如果大家對其他中醫啊、養生啊、健康方面嘅知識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以後精彩嘅視頻㗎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